Hello，我係5E班冼詠芝，我係5E班蘇佩琪。今日係我哋學校嘅捐血日。今日有好多老師同埋家長參加咗我哋呢個活動。同學仔，你知唔知我哋捐血有咩程序㗎？等我哋嚟介紹下啦。好，想問一問，知唔知捐血要幾大個先捐得啦？40、40、40歲、18。好啦，嗱喺嚇。有同學仔答啱咗，嗱16歲係可以捐血嘅啦。不過留意翻啦，如果你話我16歲要捐血嘅話咧，你要家長同意咗先可以。反正如果係18歲嘅話咧，你自己帶身份證過嚟捐血就得啦，得唔得？嗱，捐血要做啲乜嘢㗎？第一步填表，第二步係乜嘢啊？知唔知咩嚟？嗱，我哋一個步驟叫篤手指，知唔知咩嚟㗎？咁樣有冇人篤過？篤手指啊！有冇見過支針啊？都冇喎。係啊，我攞住咗啦。係啊，我攞住咗支針啦。係啦，因為篤手指嘅針咧，同你平常意思係咪支針係咪一支過咁樣？嗰啲叫針嘛。嗱，我頭先已經攞咗啦，呢個就係篤手指嘅針。你見到呢攞住喺手噶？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彈弓針嚟嘅。你見唔見到個針喺入邊嘅？我就開始係面嗰個啊。見到啊。唔係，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彈弓針，要有壓力情況下係先會彈出嚟嘅。下一步可以見姑娘，我哋要入姑娘嗰度同你對答案，睇翻啲個人資料，同你度咗體溫，量咗你嘅心跳、血壓，係啊，睇望晒啲係我 OK 喎，咁先可以捐血嘅。嗱，好，捐到喺邊度捐㗎？好明顯有喺捐血嗰度，喺呢度咯。但係手臂，香港捐血只能夠左右手嘅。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5C班余心偉嘅家長，咁啊，今日好開心咧，可以嚟到參與捐血嘅活動啦。咁因為響應學校因為早前黃福苑大火嘅事故啦，咁所以咧就響應學校嘅呼籲，咁就嚟捐血，咁啊可以希望即係用我嘅付出，咁就可以去幫到更加多有需要嘅人。姨姨，多謝你今日參加呢個活動啊！你有咩感受啊？多謝同學嘅訪問先。咁我今日嚟到咧，好開心啊，因為見到好多家長啊、老師啊都支持呢個捐血活動啦。咁又多謝啲醫護人員過嚟幫我哋手啦。咁希望呢件事就可以幫到啲災民啦。校長，你而家喺度做緊啲咩啊？係，我而家喺度捐緊血啦。真係好勇敢，我見到頭先有支針篤住你隻手指，痛唔痛啊？係，唔該晒詠芝。頭先咧，我喺度驗血紅素啊，咁咧就篤咗一下啫。其實咧就唔係好痛嘅。咁咧，但係啱啱咧我就檢驗到咧，原來我係爭少少咧，因為我血紅素唔夠啊，所以咧今次咧就可能咧未捐到血啦。不過咧，我之前咧都捐過幾次血嘅，咁我唯有咧下一次先都再捐血啦，因為捐血咧真係可以咧救到好多人嘅，捐一包血咧就可以救到3個人噶啦，所以咧我期待下一次咧可以再捐血啊！唔該 Miss Wong。你頭先啱啱先抽完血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好有意義。其實我咧今次第3次捐血，不過先2次係幾十年前啦。咁咧所以頭先覺得好有點樣講啊？個流程好順暢，同埋捐完之後咧好有意義咯。佢哋都會問你會唔會唔舒服啊？有冇暈啊？咁我又完全冇喎，所以好開心嘅。係咁，你會唔會第時到歲數嘅時候去捐血幫人啊？我長大咗後一定會捐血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想幫助一啲需要血嘅人。果然係羅小精神。唔該晒校長。姨姨，多謝你今日參加呢個活動啊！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用自己嘅力量幫到人係非常之幸福嘅事。多謝你哋今日參加呢個捐血活動啊！你有咩感受啊？可以捐到血好開心啊，因為可以幫到人咯。血庫長期都係需要好大量嘅血液嘅，咁所以咧大家一齊出一分力。愛捐血，分享愛。同學仔撐捐血，耶！捐血救人，楚師精神，記得嚟捐血啦！捐血
耶！